各位朋友，咁我喺上個星期三咧就貼咗一隻叫做聖神威。咁我今日咧喺度咧特登同大家再睇睇呢隻馬。呢隻馬咧雖然只能夠跑第4，但由出閘嗰一剎那至到終點前，呢隻馬都未真正發揮過嘅。佢一出閘就俾潘頓騎嗰隻叫做精英至尊咧一崩埋去，就壓咗埋欄。其實一隻馬出閘之後，嗰個走勢變咗咁咧就好差噶啦，就會造成一個叫做失平衡啊。佢失咗平衡之後，沿途跑咧都唔順噶。其實個沿途跑嚟咧唔止一次嘅擠撞喎，發生咗好多次擠撞喎。好啦，發生咗啲擠撞之後咧，去到末段再困喺內欄冇位出。嗱，咁樣講啦，呢隻馬根本就未跑過嘅，冇跑過。咁其實潘頓騎嗰個精英至尊咧，喺我嘅心目中咧，嗰場機會就不大。但係佢點解要咁樣騎法咧？嗱，好有可能下一場潘頓個目標就係喺呢一隻聖神威度。大家睇下會唔會啊？嗱，隻馬上次跑輸咗啦，撞佢嗰個就係潘頓。下一次攞嚟跑嗰個係邊個啊？可能都係潘頓。呢啲陰謀唔係話即時發生嘅，而係好耐之前已經有呢個預謀喺度。呢個陰謀係早有預謀，而咁樣跑法，咁咧大家如果做馬迷嘅，你睇呢啲場合，咁就同呢個講貼士嘅有冇關係咧？其實當你喺賽馬牽涉及賭博嘅時間咧，你所諗嘅嘢唔係淨係諗賽馬，你要諗賭博，要諗下幕後嘅玄機。好啦，咁啊講緊潘頓啦，你話佢咁叻咩？嗱，復出咗2日啦，佢好熱烈咁樣咧，就希望咧就話俾練馬師聽，嗱，我得㗎，我一復出咧就可以連接數虎㗎咁。咁去到禮拜3騎8場，只贏得1場啫喎，1對8。咁啊，呢啲係咩嘅人物？我哋大家知，冇潘頓嘅日子我哋仲好玩，有潘頓復出嘅日子仲唔好玩。好啦，咁啊講完潘頓同埋呢個聖神威之後咧，我哋講下另一啲嘅環節啦。咁好多人咧就話韋達成日中意玩架撐啊，成日換配備啊咁。嗱，我同大家講下換配備咧，就當然係要睇隻馬嘅實切需要啦，亦都要講下有啲練馬師想話俾隻馬嘅新鮮感啦。嗱，但係兩者咧我都唔 appreciate 嘅，即係唔係咁喜歡啊。第一隻馬如果係好嘅就唔使用架撐嘅，要用架撐嚟幫呢隻馬咧，呢隻馬咧亦都係喺佢嗰個能力上咧係打折扣嚇。咁所以越係用得架撐多嘅馬咧，就越要查。你一見到一隻馬與3份架撐喎，又Shadow Road， 又二套，又眼包，咁呢啲馬咧我多數查，太多附件啦，即係太多缺點啊，要揾嘢幫嘅嚇。咁尤其是咧，我對呢個用呢個 Pacify 嗰啲咧，即係防曬眼包嗰啲咧，我就好唔中意嘅，即係遮黑咗隻眼。一隻馬隻眼要嚟睇路，個人嘅眼都要嚟睇路啦，遮黑咗佢，咁對個馬嘅信心咧都有問題。個馬自己本身跑嘅時間有個信心咯，遮黑咗個信心點樣嚟咧？一個耳套咧就係將個馬嗰個聲音咧，嗰個聽到個聲音咧就細咗。咁你嗰隻馬會點？人會點咧？當一個人你喺某一個環境之下聽唔到嘢，或者人去到某一個環境之下你睇唔到嘢，咁你點樣做咧？係摸索嘅啫喎，係摸索而行嘅啫喎。你話聽個騎師指揮，
聽騎師吹插咪得咯。你諗下咁樣會唔會係十足十嘅發揮啦？好啦，講完呢一番啦，我又講下嚟緊個禮拜日啦。嚟緊個禮拜日咧，喺第8場咧9號馬紅於醒目。咁咧上次一出咧就成為大熱門之後跑過第3。嗱嗰場咧就快活谷1200嚟嘅，好多馬初出跑快活谷1200都未必可以搞掂，因為佢哋將嗰個運送即係作息時間都調轉咗。好啦，咁呢一次咧佢就跑翻沙田，而且增程添，1200增為1400，咁啊點睇咧咁？咁我認為蔡約翰一定有翻蔡約翰自己嗰個把握嘅攞嚟衰咩？咁好啦，咁我就要貼呢隻馬咧俾大家參考下，啱就拎去使，唔啱就擺低。中意聽多啲嘅咪就幫襯下咯。OK， 好，我哋聽下第二個環節。馬迷，各位觀眾，我哋嘅生命咧係靠空氣、水同埋食物去維持嘅。嗱，咁食呢一關咧，就一定要有牙齒啦，冇牙點樣食嘢啊？我咧就係一個牙患者，咁我又去睇牙醫嘅喎。咁但係我對於牙科嘅術語咧所知甚少啊。咁啱啱咧有位馬迷就打電話俾我，問及我一個問題，隻牙套係需唔需要成日更換嘅咧？咁喺咩情況之下先至要更換呢個牙套咧？嗱，我就答唔到㗎。咁我就揾咗位醫生，阿賴醫生，代各位解答呢個問題。好啦，賴醫生，大家好，我先介紹一下。其實我哋平時講啲牙套咧係有另外一個名嘅，叫做牙冠。正常嚟講咧，我哋牙套係唔需要定期更換嘅。假如牙套咧有崩裂、邊緣唔貼合、牙齦萎縮或者有再蛀牙嘅情況咧，我哋就需要考慮更換啦。